哇！電影中嘅車快人慢，原來係咁樣拍攝嘅。首先固定手機，拍攝一段人物走過去嘅背景視頻。拍好之後過嚟點暫停，然後手機位置唔喐，再拍攝一段5分鐘左右嘅車流情況。好，我哋開始創作。點開始創作？咁將頭先錄低嗰2條視頻呢，添加上去。咁先關閉原聲。呢個滑動嘅呢叫視頻條。咁呢條白色線呢叫做分割線。咁下低呢個呢叫做工具欄。我哋嚟剪輯第1條視頻。咁我哋見到個人物一直向前行，行到呢度一半。咁我哋點呢個分割線，再將前邊多餘嘅刪除咗佢。再見到個人向前行到最盡，再點分割線，再刪除。跟住我哋嚟剪輯第2條視頻。呢個呢大概係5分鐘嘅車流視頻。我哋點中呢第2條視頻。我呢個係國際版嘅剪影，叫做重疊。唔係國際版嘅呢，就叫做切入畫中畫。咁我哋點呢個符號，咁撳實佢，將呢條視頻條推佢過嚟。推佢過嚟之後呢，最緊要睇下呢度2條視頻有冇對齊咗。跟住我哋點開第2條視頻，喺下邊工具欄揾隻嘅，唔係國際版，就叫做蒙版。我哋國際版呢，就叫做呢個節奏轉場。我哋點呢個節奏轉場。咁呢度呢，有個水平線，點呢個水平線。點呢個水平線呢，2隻手指按住佢條橫線。呢條水平線係90度角。再點呢個水平線，再點呢個羽毛或者羽化。咁我呢度叫做羽毛。咁呢個羽毛呢，咁我哋點少少到就得噶啦。再點呢個轉嘴，再點呢個勾，跟住我哋點上邊1條視頻，然之後點速度，再點呢個正常變速，去到大概0.5度，再點呢個勾，跟住點下邊呢條視頻，再點變速，再點呢個速度，再點呢個正常。咁呢個呢，大概去到15左右，咁再點呢個勾。咁要睇翻呢2條視頻有冇對齊，如果唔對齊呢，我哋可以整翻佢對齊，然之後再返回。咁我哋呢，將條視頻揾翻佢個比例，點呢個長闊比例，呢個9:16，然之後打勾，之後再揀呢個背景，然之後再揀呢個模糊，再揀呢個最少嘅模糊，再打勾，然之後我哋嚟將呢條視頻添加個背景音樂，呢個音樂。點呢個音樂，再點我已經收藏好嘅歌曲，再將呢個歌曲加入去，咁就再睇翻呢個音樂呢有冇長過條視頻。如果長過咗之後呢，我哋要再點呢個分割線，分割咗之後呢，再點刪除。咁呢呢度呢，一定視頻同個音樂呢一定要對齊。跟住呢，我哋點翻回，揾着呢個文字，我哋要將個音樂翻譯成歌詞。咁呢度呢，有個自動歌詞，點自動歌詞。咁呢度呢，你要點翻呢個音樂框，咁再點產生，咁佢喺度識別緊歌詞咯。好快識別完歌詞之後，我哋再點呢個，再加個英文，再點揾隻雙語字幕，再點，咁佢就喺呢度呢，呢度要變成係英文或者係英文中文，點咗英文嘅，所以呢，我哋再識別英文，再翻譯，將個歌詞呢再翻譯成英文。而家呢，點呢個文字，將佢推上啲。咁再點一點佢，呢度出現咗字形，點翻我哋中意嘅文字，譬如我點呢個古典體，再點埋呢個英文，再點翻個文字，再點落去。咁咧呢個中文呢稍微放大少少，英文呢又放大少少，咁再推翻佢向上邊，再點呢個勾，咁呢英文中文呢都有齊晒啦。然之後呢，我就將呢條視頻去選擇一個濾鏡，點呢個返回，再揾隻濾鏡，呢個濾鏡，再揾隻呢個清晰錄言，將呢個拉到50度，再點呢個勾，睇翻佢有冇同條視頻對齊。我哋而家呢成條視頻已經做好咗啦，咁再點上邊呢個三角符號，咁呢度呢 1080p 我哋唔使理佢，咁呢個呢畫面速率將佢拉滿，呢個編碼速率將佢拉滿。然之後匯出，有啲叫倒出，
咁我哋叫匯出，咁喺度匯出緊嘅成個視頻啦喎，好快就會出現啦。我哋嚟睇下做好呢條視頻係點樣嘅啦。